唉，Chris 早晨，我哋晚安。喂，hello，你好啊，早晨啊，你，係啊，你晚安啦，我知你啊。咁啊，今日揾阿 係 Chris 咧嚟講咧，就係主要就講下伊朗同美國嗰個談判嘅進展，因為最新嘅咧就話伊朗就俾咗14點嘅 proposal，有個新嘅 proposal 提議俾阿 Trump 啦，阿 Trump 就睇下接唔接受啦，因為對上嗰個咧就非常，佢就答咗話唔滿意嘅，準備仲。會唔會打擊伊朗咧？其實就我覺得講咗嘅，當咗當夠做咗㗎啦，算啦，唔好啦。等我睇下 Chris 點樣分析啦。跟住阿 Chris 就會講神奇七子上個禮拜公布咗5隻股票，咁啊當然以股價嘅反應嚟講咧，就 Google Alphabet 咧就最勁嘅，已經升到380幾蚊啦。咁啊，我曾經講過就見400，不過年底好似年中有機會講400，但係 Chris 話。唔係最抵買，唔係 Google，佢認為有一隻股票比佢更加好嘅，即係講抵買啊。咁而家 Chris 就講下啦。咁最後咧就講下我個愛股啦嚇，呢排都成日推呢隻股票嘅。Nokia，咁咧 Nokia 就自從佢同拍咗黃總，即係抌咗廿億10億俾佢投資定10億應該10億俾投資啦嚇。咁咧就擺入去間公司啦，注資啦，咁啊即係或者係啦，咁啊。咁咧就成個面貌就即係新咗啦嚇，俾人睇咗靚晒啦。但係其實好似入邊啲餡係根本就係靚咗嘅，因為以往嘅失敗手機公司、電信公司，而家就轉身為一啲我應該Chris 問我，而家佢咪叫 B to B 啊嘅公司嚟嘅，係咪？可唔可以咁形容啊？邊個啊？Nokia 你講 Nokia？Nokia啊，我覺得係 B to B 啦，我又唔應該有少少唔係以往啲賣手機誒，唔係嗰啲咁啦噃。佢都係啲 B to B 嚟嘅，咁解啦。係咩？哦佢冇，OK。consumer。係咩？OK，咁啊，anyway，但係就市場個感覺咧，個面貌係變咗嘅。咁係究竟係呢個係因為佢整容後嘅改變咧，定係個餡係真係靚咗咧？一陣間揾阿 Chris 講，即係特別係會講由5G 到6G 條路點走啦吓。咁啊喺我哋講之前咧，就辦下廣告先。咁你講下我哋冠域今後總共有3個投資會嘅。咁啊一個叫美股策略投資會係短炒美股，但係由我派股。第二個就係股票組合投資會，就我同阿 Patrick 嘅合作，又會將啲股份揀咗去擺落2個投資組合。另一個投資會咧就係美股投資會，就係可以接觸到我哋嘅。咁啊，但係我哋會即場分析，咪推介股票。即係星期三我哋已經推介咗個 Intel 啦嚇，咁啊即時爆升啊！咁啊俾咗會員。咁但係 Intel 其實我哋好早發現㗎啦，50蚊邊已經發現佢喐緊移動啦。不過就估唔到一個月升一倍啦嚇。依係另一隻嘅變身股，不過 anyway 都冇時間講今集。嗱，提一提大家，Chris 咧又有個新嘅 Patreon 嘅。咁啊，Chris 講呢個 Patreon 嘅 web page 咧，係嘛？俾個 page name 啊，俾大家好啊，好等啊。大家想學嘢，跟住 Chris 學嘢我就可以上去嗰個 Patreon。咁咩網頁址啊？嚇，patreon.com/Christopher Lau 一好啦個字嘅，OK。，OK，咁啊得啦，咁啊，我會我係會啊，你講，我會分析美股啊，嗯美國嗰啲政治啊，同埋北美洲政治啦，咁啊有波有馬添嘅嗯，，OK。好得啦，股票都有噶。咁啊最有嘅有嘅，講股票啊，咁有8個 Chris 我會分析過去2年派咗SoFi 啦，同埋派咗誒Nvidia 啦、Palantir 啦，咁嘅股票啦。誒咁啊睇下今次而家入咗個所講嘅 AI 第三局，以打 baseball 嚟講，棒嚟講有9個嘛，佢話第三局啦。咁第三局咧睇下有咩嘢講啦，之後啦有咩股派俾我哋啦。好啦，開始啦。好啦，咁點分析咧？阿 好 Trump 而家就將會睇翻伊朗嘅新嘅 proposal，但係就阿 Trump 咧就好難服侍嘅。過去依幾個零禮拜啦，停火2、3禮拜啦，咁啊似乎就想要即係跌咗落地揦番沙先走，如果唔係就好冇面喎。咁佢雖然話佢贏咗啫，其實係冚世界都覺得佢輸咗呢場仗。阿 Chris 啊，你分析啦。咁你知咧就要熟悉即係侵侵個人個性格咯。咁佢即係 zero sum 零和遊戲嘅，即係最大嘅支持者嚟嘅。佢一定要贏，即係佢贏，即係有人輸啦，即係你輸先得嘅。咁佢就算佢表面一定要贏，
實質係咪贏另外一回事咯。嗱，咁佢嗰個戰爭啊，經過咗60日咧，咁佢就向國會就寫咗封信，就話已經係即係嗰啲軍事行動已經停止咗啦。喺佢嚟講咧，就唔係戰爭嘅咁樣，所以佢就唔會向國會，因為國會美國有個即係嗰個所謂戰爭法咧，就60日嘅總統只可以行60日之後咧就要去國會攞授權嘅。咁佢又冇咁做，佢亦都唔打算咁做，所以咧，咁佢咧就即係走法律罅，人哋話叫做，喂、咁我停咗火啦，我當停戰啦。咁其實就咁停戰咪好多嗰啲亦當律師確認講，咗係打仗咯，冇仗點停戰啫？其實佢調翻轉咁嘅 logic 嚟問翻佢，咁其實就捉字啫。捉字蝨咁如啊，果要打去法庭咧，佢就唔得嘅，佢唔係輸，佢唔贏到。咁最重要就因為佢而家封鎖伊朗個港口啦，咁呢個係一個戰爭嘅動作，act of war 嚟嘅。嗯，咁所以咧就好擺到明講得好清楚啦。咁佢亦仲係封鎖咗人哋，所以佢就攞嚟講。不過佢冇向呢個國會提出再攞錢啦。嗱，呢樣嘢就好重要嘅，因為再打落去咧，冇錯，佢真係要攞好多錢。而家已經有講到咧。佢就話就使咗25個 billion，咁其實有啲人二話百五十億係其實個美金，報實係啦，咁就應該就最少350億嘅。咁啊，anyway 啲唔緊要啦，遲早啊會出現嘅，呢啲冚唔到嘅，即係到啲實質數字啊，使咗錢就要俾㗎啦，係咪？咁所以咁而家個情況係點咧？因為阿 Trump 咧就話最近一個消息咧，大家可能喺香港未睇到，冇報導嘅咧，就係加拿大嘅總理啊卡尼咧。就接受訪問嗰陣時咧，就爆咗一個好過癮嘅消息。咁佢話佢舊年去見阿 Trump 嗰陣時咧，阿 Trump 就第一個問題問佢咧，就唔係講美加貿易嘅嘢嘅，就係講你點睇伊朗。嗱，咁佢又冇講佢點答喎。嗱，咁爆咗呢句説話出嚟咧，就暗示咗咧，咁呢個阿侵侵咧，佢唔係突然間瞓醒係諗做呢件事嘅。咁喺佢個心目中咧，呢樣嘢已經擺咗年幾嘅，right？咁所以咧我就反而睇法咧，呢樣嘢咧，佢而家個即係佢嗰個即係戰爭狀態，佢自己覺得咧係冇改變嘅。只不過佢用嘅方法咧，而家就未必係用軍事行動，而家就全面係經濟行動。即係所以佢嗰啲即係二次制裁咧，即係如果你有聽佢即係財長講Scott Bessent 講咧，就話佢會二次制裁，亦都係制裁咗中國一間即係煉油廠嘅嗯哼，公司嗱。咁呢個擺明咧好辣㗎啦！而家講明咧，任何人同佢哋接觸啦，即係同呢個伊朗嘅石油有關，或者同佢個國家做任何生意咧，都有係會俾二次制裁嘅。咁即係嗱，佢個戰鬥嘅格啊，同埋戰鬥擺出嚟咧就冇改變嘅。所以呢場而家除非佢差唔多一定要即係伊朗跪低嘅。嗯哼，咁亦都睇到咧，就算伊朗就外長攞巴基斯坦再去呢個莫斯科之後咧，咁得到之後去完莫斯科咧，就普京咧就打個電話俾特朗普嘅，即係侵侵，但係講咩咧就冇公開，就話咧通常即係有啲外電報道就話佢就叫Trump 即係 suggest 佢，不如你收火啦，咁同埋佢即係俄羅斯都係即係會支持呢個伊朗嘅咁樣。嗱，呢啲唔係好 sure，因為冇公開過，美國係同埋白宮都冇講佢哋嘅談話係乜嘢，咁我哋只係估估下嘅啫。嗱，咁我睇到咧就Trump 呢樣嘢對伊朗咧，佢係幾即係決絕啊！即係佢自己一定要贏嘅呢一鋪。咁第一個問題就點樣俾佢一個表面上嘅勝利咧？同埋嗰個關鍵咧嗱，咁Trump 咧其實就想開翻個霍爾嗯哼，木茲海峽。
咁佢嘅伊朗，佢要伊朗嘅條件咧，其實呢個係佢第一個要做嘅嘢而家，但係反而佢嘅條件係講嗰個唔可以擁有核武，咁同埋咧嗰個濃縮鈾，其實濃縮鈾喺邊度咧就唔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最重要咧就係佢認為伊朗要放棄發展核武，咁伊朗就覺得呢樣嘢我冇理由放棄，我國家即係嗯有啲咁嘅權做呢樣嘢。但係其實就即係伊朗喺同奧巴馬簽嗰個 JCPOA 嗰陣時，已經係表明過佢係冇呢個意願咁做嘅。只不過佢哋嗰啲即係嗰啲強硬派咧，就堅持佢有咁嘅權利，但係未必係一定要做。咁即係大家又拗啲好空氣嘅嘢啦，唔係實質嘅嘢。咁亦都係一個即係人，我哋睇嚟講就覺得好似呢拗撬係有啲嗯無謂嘅。咁而家睇下邊個就眨眼先啦。咁啊要睇呢樣嘢。咁似乎咧，而家呢個全面性封鎖、經濟封鎖同埋二次制裁咧，係對伊朗有好大嘅問題嘅。咁亦都伊朗就冇將呢個封鎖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升級。我講升級咧，即係連紅海嗰邊都玩埋，即係出呢個胡塞武裝，佢冇咁做。咁因為即係佢都唔敢，即係如果去得太過分嘅，即係可能成個世界啲人對佢嘅睇法又唔同啊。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呢一個拉鋸嘅情況咧，就打即係消耗嗱，咁啊好戰。多嘅，我咁就哋見到嗯咁就你話係咪會即係短期內即係完結咧？咁要睇伊朗即係俾即係所謂阿 Trump 就講到開晒口啦。咁佢話一定要放棄核武啊。咁即係其實話跟住霍爾木茲海峽，其實大家原則上都係想開嘅。個問題就係收唔收錢，但係收唔收錢嗰啲有好多方法可邊個以即收錢啊？係美國同伊朗啊。合應啊？唔係，我諗即係嗰個，我諗就收錢呢樣嘢咧，就有好多方法去解係決嘅，即係唔係一直接，因為佢而家又想攞翻嗰個凍結咗嘅伊朗嗰200億嘅即係嗰個 asset 啊，即係美係，元資產啊。咁嗯呢度有好多嘢，呢啲錢係根本係伊朗嘅，擺咗即係廿年啊嘛，right？嗯咁有好多嘢去走盞嘅，而家又好係嗰啲叫rhetoric 啊，即係口號式嘅，即係你放棄啦，我接受放棄核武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就要睇伊朗同埋即係點樣砌到一樣嘢，令到阿 Trump 就覺得自己贏，但係實質冇贏咧咁樣。嗱，咁呢個咧，我覺得係關鍵嘅。從我睇到伊朗咁快出咗2個唔同嘅 offer 俾呢個即係建議啦，proposal 俾阿侵侵啦，侵侵就話：誒唔好面對面傾啊，有嘢打電話嚟俾我啦，咁啊，打電話嚟白宮啦。咁你即係其實講到明咧，其實佢都好想，喂你 call 我啦，咁樣即係大家點傾掂佢。咁呢樣嘢咧就如果阿侵再搞多1個月咧，就好大劑嘅，因為已經有即係世界最大嘅石油公司，包括呢個 Exxon 啊、Esso 嗰啲出嚟講，佢話而家個油價係未見到真正反映個實質情況，咁呢樣嘢咧就好大鑊㗎。咁同呢個埋佢有間美國航空公司啱執咗啦，Spirit 係咪啊？搞到因為油價高，係好咯，細啫，嗰間。咁呢個問題呢一出現嘅話咧，如果搞多1個月嘅話咧，如果5月唔搞唔掂咧，咁阿侵嗰個即係國內嗰個政治壓力會極大，因為最近已經開始有即係共和黨喺呢個參議院係同佢行緊反調啊。咁即嗯哼，係唱反調，即係唔係咁支持佢，所以呢樣嘢咧我覺得佢就即係好心急㗎，要搞呢樣嘢，但係因為佢自己又過唔到自己個關，所以咧呢個大家要小心。如果你話真係佢又話叫嗰啲將嗰啲軍咩？
即係參謀長啊，再搞下啲有咩軍事行動，我覺得呢個機會又唔係好大。講啊講得好大，但係實質再去轟炸都冇乜意思嘅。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出即係地面部隊去登陸啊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冇可能。喺而家嘅軍力，你最少要用10萬軍先可以得。咁如果唔係冇乜用嘅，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個機會低啦。咁嗱，我就睇咧就要睇伊朗啦。嗯伊朗如果醒目做一啲嘢咧，咁呢個咁嘅我哋叫 impasse 啦，即係呢個死結啊，係係可以好快嘅。咁你知啊，Trump 做嘢咧，佢係即係大手一筆嘅，大筆一揮嘅啫，佢唔會理嗰啲 detail 噶嘛，佢講完就算噶嘛，你知。佢而家應該開始講點樣對付呢個古巴啦，已經即係佢個心目中啦，即係已經我睇到啦，即係喺呢度嘅 news 我都睇到，咦，咁即係話俾佢聽，佢自己預計好快會 wrap up 呢樣嘢嗱。嗯哼呢個係咁表面上係咁睇，但係仍都因為呢個咧，即係未知之數，即係好多嘢變動啊。因為其實嗰個伊朗裏邊邊個實質揸 fit 人啦，最近呢一兩日啦，嗰個所謂嗰個最高領導人啊，而家開始出嚟就開始有呢個發文章啊，即係唔係文嗯哼章啊，即係嗰啲post 一啲嘢喺嗰個即係 X 平台裏邊啦。咁即係話佢開始，即係有啲人話，誒都未見過面，有冇個係咪真係即係仲生存啊咁樣？咁佢就話而家係啦。咁即係佢係揸莊嘅，因為美國就算美國總即係白宮嗰度都講，都佢哋自己內訌啊，唔知邊個話事啊。咁即係種種跡象啊，伊朗就話出嚟話俾你聽，我哋冇內訌，我哋而家都係。精神領袖係話事嘅，佢知道嘅，同埋佢批准我哋做呢樣嘢係咁樣，所以嗱變化得好快啦，咁日日新鮮，所係以就好難講，但係我覺得就而家個睇法就係睇伊朗，但係漸漸我覺得一個月之內咧應該要完啦，如果唔係咧。嗯哼大家都好麻煩，即係阿 Trump 其實麻煩過伊朗，伊朗至多啲一啲係人民苦啲啫。但係阿 Trump 個政治壓力係相當大嘅。係係咁呢個就係我睇法，好。同埋咁分析。啊，好啦，咁啊當然啦，因為睇翻美國通脹預期喺5月咧，CPI 都差唔多，PC 其中一個咧，差唔多升到接近4%嘅啦。咁啊anyway 啦，咁啊講下啲股市嘢啦。咁我哋嗱神期7至5指咧就出咗啦。咁啊當然我哋睇翻佢哋嗰啲所講嘅業績咧就非常之亮麗嘅，但好多啦，好多啦亮麗啊，都係有個一兩間公司就有少少係 beat 唔到個市場啦，或者個 capex 太大啦。咁啦，阿 Chris 啊，由你講啦。咁啊，而家睇啦，好啊，先你啊認為啦，我哋市場就認為咧，就 Google 嗰份業績係最靚。先講 Google 先啦，業績最靚，跟住講下你嘅心水啦。你覺得有邊啲係爬冷㗎啦？OK，Google 嗰個業績就打出嚟㗎啦嚇，大家睇睇到啦。好，好啊，你講啊。好啊。嗱咁樣啦，嗱我自己本身喺我 Patreon 咯，我都有講，我會逐隻講嘅。咁我係。而家我就好簡單揀啦，做邊啲好咗。邊隻係值得買啊？咁啊，而家先低位。講業績啦，業績出 so far 見到咧，最好嘅業績梗係 Google 最全面啦。咁其實蘋果嘅業績都亮麗嘅，咁其餘嗰啲唔係唔好，但係佢有好多，譬如好似 Microsoft 咁啊，就真係佢個本身個生意咧係其實就好 solid 嘅。咁啊，只不過佢某一即係其實咁多個咧都係即係先講過啲嗰啲所謂 hyperscaler 啦。即係 Google 啊，即係 Amazon 啊，同埋呢個 Microsoft 咧，都係靠個雲服務咧去突破嘅。咁你就睇到啦，咁佢哋嗰個全間公司差唔多嗰啲升幅個 revenue top line 同 bottom line 都係嗰度嚟嘅。咁你會見到即係嗰啲 earning per share 啊升啊咁啊，咁啊有好多公司因為佢個生意項目唔同啊，所以就好難講啦。而家點解 Alphabet 咧，即係 Google 咧係最好咧？因為佢而家喺咁多間即係 AI 嘅
hyperscale，佢喺所謂我覺得係一個 AI stack 嚟講嘅，佢最全面啊，right？咁佢由呢個硬件 TPU 去到嗰、個即係雲嘅計算之外咧，佢連呢個LLM 嘅 Gemini 又有，咁所以佢喺咁多個嚟講咧，同埋佢嗰個而家個所謂個 chatbot 啊，即係最簡單啲人明白嗰啲即係 chatbot 嚟講啦，係以佢嗰個已經係啲人公認咧係好過呢個 OpenAI 嘅 ChatGPT 嘅。只不過佢而家嗰個即係嗰個enterprise 啊，即係商業嘅運作咧，嗰嗯個即係 large language model 咧，就係 Anthropic 嗰個咧，就人哋個 Claude 4.6啦，係比較好啲。但係呢個唔係係一個 consumer 可以接觸到嘅嘢，所以咧就唔係蘋果同橙嘅分別啦。另外咁，所以而家Google 喺自從舊年8月由160蚊開車嚟講啦，就彈咗上到而家380蚊啊！即係咁大隻嘢升咗1倍以上啊，係好少見到嘅。咁啊，因為佢而家係似乎係領先咗其餘嗰幾間嘅即係喺呢個 AI 嘅服務方面。咁不特止啊，佢連佢本身自己嘅既有嘅服務啦，都增強咗啊。譬如好似 search engine 咧，好多人都話：誒第時冇人用 search 啊。咁呢個又係即係攞嚟講嘅。咁個 result 見到個 search 係仲有 growth 添，嗯唔係即係話俾人取替啊。全部所以即係聽嗰啲人講嗰啲咧，就即係對個認識唔係太大。咁亦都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嗰個 YouTube 啦。即係嗰個增幅又係理想喎。而家 YouTube 我覺得係有機會挑戰呢個 Netflix 啊，因為嗰上季啲唔係幾好，上季係有少少失望啊，今季又好翻啊。嚇唔係，但係你睇到而家咧就即係嗰個 YouTube 嗰個嗯用戶嘅增長啦，佢嗯而家分分鐘佢係會挑戰到 Netflix 㗎嗯嗯，，right？咁所以同埋佢第二時個廣告個收益，因為你個觀眾咁多，同埋個 stickiness 咁高嘅話咧，Netflix 係靠嗰啲自己俾錢製作嘅嘢啦。咁係但係呢樣嘢分分鐘第時你唔知佢點行法噶嘛。所以 Google 係領先嘅，所以點解啲人咧，即係我自己覺得佢係有機會去到440蚊嘅。即係你問我，嗯即係係以而家嘅嚟睇個即係年尾啊，年尾到即係而啊。4440，OK，但係我覺得就算你有呢個 target 都好啦，有兩個 factor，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啊。第一就呢得15至20%咧，嗰個 risk factor 值唔值得自己去諗啦。嗯咁其中一樣嘢咧，就第一就嗰個能源啊，即係個 energy 係唔係可以支撐到佢哋嗰個，即係佢哋嗰個啲data center 同埋嗰個能源嗰個成本啊？會唔會因此即係伊朗戰爭油價大升嗰陣時，嗰啲電費大升嘅話，咁令嗯到佢個 profit 會 pull down 咧？呢個有機會嘅，大家要留意。咁第二個個 capex 啦，係繼續升嘅喎。係啊，喂，上咁調咗啊，佢雖然而家喺目前嚟講個，佢分分鐘咧係佢通常會超過呢個100個 billion，即係1000億喎。哇！呢個好驚人啊！佢個 free cash flow 咧。即係個 net free cash flow 會跌噶嘛，right？如果你嗯嗰個將來如果嗰個電力一增加嘅話，你呢樣嘢你嗰個 capex 又升，你個 cash flow generate 又跌噶嘛會，咁你咪冚唔到嗰個即係你個 capex 咯。一冚唔到 capex 嘅話，咁你要借錢噶喎，咁即係完全對個股價嚟講咧，就即係嗰個佢之影前舉咗響就債喎，Chris，佢發咗嚇。啲所講嘅 嗰啲 console 啊長債嘛，嚟啫嘛。啊咁你如果睇翻咧，Google 過去上年嗰啲每個 quarter generate 到嗰個 cash flow 係好強勁㗎，係係係冚係到嗰啲 capex 噶嘛。咁係啊，但係如果你個電費升嘅話，升得好勁，因為油價升嘅話咧，咁你嗰個 cash flow generate 係會細咗好多嗯嘅喎。咁你咪連嗰個都冚唔到。咁你借嗰啲錢翻嚟係長期有個 financing need 噶嘛，喺度擺喺度。Anyway，咁我覺得即係大家要諗下個嗰個
嗰個 risk factor 咯，你去搏呢個400蚊啊，值唔值得啦？我各有各人嘅睇法啦。嗯咁但係即係你咁而家係咁多個即係 hyperscaler 嚟講，佢嗰啲 stack 咧，即係佢嘅 AI stack 係最好喎。咁變咗，所以佢嗰個股價升咧係有好大有好多嘢支持嘅。我咁睇嗱，我咁嗯睇啫。咁第二隻講咧就 AWS 咧就好簡單講下咧，就佢嗰個即係 Amazon 全部靠 AWS 即係嗰嗯個業嚟即係撐住個場面，因為個 online business 咧係即係不嬲都係麻麻地嘅，加上季仲跌咗少少。咁但係佢亦都係因為佢有 TPU 啊，佢都有自己嘅 chipset，但係佢冇乜即係冇乜講話呢樣嘢咧，即係俾自己用啊。佢而家唔係好似 Google 講得咁多，就即係話你有機會啲人上嚟啦，用佢嗰啲 TPU 啊，即係佢自己嗰嗯隻點樣用啊？呢啲詳細未有，反而佢咧個 Upside 係咩咧？就 Anthropic 之後會喺第四季最遲會嗯，上市啊。咁佢係最大嘅股東嚟嘅，咁呢係個一定得益嘅，right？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長遠嚟講，咁個 online business 亦一定會取代好多實體商業嘅，即係嗰個零售業啊。咁如果第時去到30%或40%嘅話咧，Google 咧即係唔係 Amazon 咧就另外係睇法，但係呢個比較長遠啲。仲有一個 factor 啦，就係佢個機械人嘅發展啦，其實。佢呢啲嘢咧，佢發展咗好耐。不過佢啲用啲嘢咧，佢發展嘅機械人係俾佢自己嗰個倉裏嗯邊用咧，減低個成本嘅。咁啊，留意下呢兩方面，嚟緊呢兩三個有冇突破性啦？咁就通常呢啲嘢咧就係 Amazon 啊，即係嗰個即係好少將啲資料即係同呢個投資者即係分享嘅。咁佢通常係做到差唔多七七八八，佢先出嚟講嘅。咁呢樣嘢咧就有啲唔同。咁我見到即係 Amazon 嘅股價，我覺得咧就大概都會喺即係而家咁正負10%上落咯。因為佢又睇唔到你有好大嘅突破，而家佢去到270蚊、280蚊到，咁啊，你話上唔上到320咧？我都有啲即係問題，但係我覺得240蚊佢又唔會跌得過呢個價錢咯。即係你睇到，咁呢次佢一棍上咗去之後咧，係咪可以 sustain 到一路上咧？我覺得就唔一定啦，因為你睇到 Google 個圖好得意，即係唔係 Amazon，sorry。咁佢個圖咧到成下咧，佢又會跌翻落嚟，right？咁而家喺上邊咧係做緊啲 consolidation 啦。即係我睇法啦，OK？咁啊，Microsoft 啦，第三隻 Microsoft 咧，就其實咧就唔係好亮麗嘅，平平無奇，但係佢好 係 solid 啊，因為佢本身咧佢都係靠個雲啦去支撐即係今個 quarter 嘅業績，咁佢個 earnings per share 係好嘅啲，但係只不過因為佢好多其餘嘅 business 咧差唔多。即係除咗 Xbox 同埋呢個 Window 之外咧，其實個樣樣都好平穩嘅喎。咁同埋佢啲生意差唔多已經係去到個成本已經差唔多 way off 晒，差唔多。即係除咗雲啦，同埋嗰啲即係嗰啲productivity 啊。咁你見到佢嗰啲 cloud 啊嗰啲嘢咧，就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cloud，同埋個 copilot 啦，而家開始咧。因為佢將 AI 佢嗰個所有 product 都加咗落 AI 裏邊啊，即係 incorporate 咗 AI，咁變咗而家第一次咧，佢就 forecast 一年嗰個喺 AI 個 revenue 咧就會升120%咯，去係到即係370億喎。咁佢呢個咧就係 annualize 咗喺佢個 result 嗰度，咁啊相當好，佢已經係話咗俾投資者啦，係翻到錢嘅而家。即係嗯哼咁，佢唔係話空口講，但係有一樣嘢就Microsoft 嗰個投資啊 capex 咧，就冇呢個 Google 同埋 Amazon 咁鬼 aggressive 啊，佢係即係有少少倒退啊。咁我覺得佢就應該嚟緊兩季咧，可能會要
要有啲即係加大嗰方面啊。如果唔係咧，佢可能又唔夠嗰啲其餘嗰兩個嗯去 compete 喺個 cloud service。咁你睇翻好似譬如好簡單啦，譬如Office 365啦，佢喺賣俾啲 consumer 嗰方面咧，個 revenue 又升喎，咁嗯，你升成20幾30%，咁喂係，呢啲錢係即係根本已經係全部都係 profit 嚟噶嘛，right？都冇嗯乜 cost 㗎。咁另外嗰個 number 又升喎，咁即係啲人係咪因為咁樣？即係而家大家嗰輪就全部又話啲賣 software 嗰啲死啊，會死晒俾取替俾 AI。其實呢個唔，我都解釋過係唔會嘅，唔會有人整個 Excel 出嚟。你 Anthropic 啊，就算你 AI 都好啊，你唔會再寫個第二個嗰個即係 Excel 出嚟。你淨係寫都係一個場景啊，唔係一個咁 comprehensive 嘅 software。所以我覺得呢個機會又唔係好嗯大，所以仍然嚟講咧，佢其餘個 business 咧就好 solid 嘅。嗯咁我就反而覺得即係佢係跌過龍啦，跌到去三嗯百五十蚊邊緣嗰陣時就咁。就如果睇翻嚟講咧，佢而家先升翻去414蚊啦，但係即係佢都係即係啲投資者似乎個信心不足啊。其係，實我覺得呢個長遠嚟講啦，即係 Microsoft 啦，嗱你見到佢同呢個 OpenAI 又已經變咗 arms length 啦，佢自己又可以 develop 自己嘅 chatbot 啊，同埋甚嗯至 LLM。我覺得Microsoft 咧就永遠唔會係第一個行出嚟做得最亮麗，但係始終因為佢夠巨型啊，同埋佢資源夠咯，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佢客多啊嗯，SME 嘅客係非常多啊。咁第時佢推啲任何嘅 AI 產品，佢都係個 effect 係勁過其餘嗰啲啊！你好似嗯，嗰啲咁嘅 LLM 公司，佢哋冇 customer base 噶嘛，喂，係，同佢爭好遠喎。你即係嗯所以你唔可以 ignore，即係譬如 Google 嗰啲都唔夠佢嚟嘅。嗯即係如果係除咗 Amazon 之外咧，嗯我覺得佢，所以而家你睇到 cloud 嘅 market share 都係即係 Amazon 同埋 嗯，Microsoft 仲行係先咗少。，OK 所以我自己個人咧喺投資角度嚟講，我反而覺得 Microsoft 係真係抵嘅。OK 喺 OK，現過嚟講，好啊好啊，即係我覺得佢升去500蚊嘅機，即係500-600蚊嘅機會咧，係高過你要推嗰隻 Google 上500蚊咯。我就所好以我覺得，好好。嗱咁你個 啊，PE 去佢唔一樣。係咁啊，睇咗個目標價啦，Microsoft，剩翻2-3分鐘啫。啊，你講下5G、好，6G 嘅 Nokia，因為頭先啲話要講下 Nokia 嗰5G、6G 嘅好啊。變化，咁啊點樣推動嗱，個咁股票啊？定要等咧？我諗我自己個人就會比較保守啲啦，因為而家6G 個 standard 係咪即係咁完善呢？未知，同埋而家睇到，即係美國對於5G 嗰個發展係唔係好滿意之外呢？因為嗰個即係太多係中國嘅即係嗰個 infrastructure supplier 冇其他人啦，所以6G 呢唔會有一個即係一個 standard 俾所有即係國家咯。咁Nokia 咧就同呢個美國合作啦，right？咁啊，黃仁勳就將個 AI 就 introduce 入去，咁就帶動 Nokia。咁有樣嘢咧，就嗰個 edge computing 咧，即係個 AI 去到個 cell site 嗰邊咧，就將來就係6G 最大嘅即係 selling point 啊。咁嗯至於呢樣嘢點 implement 咧，嗰陣時即係好似差唔多10年前，我都開始我有講過，即係有都研究過，同埋即係嗰陣時係 concept 啦，而家就唔嗯同啦。咁啊去到即係而家個階段，又可以啲 coverage 啊，啲 capacity 可以 on demand 一路咁轉啊，即係因為有 AI 嘅，即係好多即係個 core network 又有 AI 喺個 base station 又有 AI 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講，但係實質係點咧？我覺得仲要有啲時間去即係實質即係 implement 啊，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快出現咯。嗯咁呢啲就你知股票梗係行先好多，炒 concept 先啦。尤其是嗱睇翻嚟緊嗰個 Nvidia 嘅業績就會有啲，我希望有啲呢方面嘅資料，因為 Nokia 嘅合作係上次黃仁勳喺一個即係本身 NVIDIA 嘅 conference 裏邊咧，第一樣嘢講出嚟係係佢五大
outside 呢個即係 AI 嘅所謂嘅推動佢個即係本身 NVIDIA 個 business 嘅主要嘅嗯哼，嘅行業嚟嘅。咁暫時嚟講，我就會即係呢啲我就覺得係虛火啦。我自己覺得嗯，真實係點，仲有一我分鐘，要聽一聽阿黃總講咗先，係。然後再同大家分享我睇法啦。O.K. 咁好，啊好啊，咁啊大家睇下呢個發展如何啦。咁啊留心啊，黃仁勳將來會繼續有咩嘢講關於啲咁嘅同以往啲電信商嘅或生產電手機商嘅合作啦。咁啊，喂阿 Chris 啊，咁啊夠啦，咁啊三成差唔多，多謝你咯，好，俾我講一句先，俾好我講多一句。咁我都會喺我嗰個 Patreon 度講下啲 Mac Seven 嘅，譬如係，O.K. 蘋果啊、Meta 嘅表現咁樣，大家有興趣嘅咁啊，即係 subscribe 下咁啊，我等我分享下啦咁樣。OK，O.K. 多謝大家，多謝 Chris，O.K.，O.K.，thank you，好，拜拜，拜拜，拜拜，下次再見，拜拜，thank you，拜拜。拜拜。